咗咁多年，咁多年嚟感受到喺馬來西亞咧就好得意嘅一個天氣情況啊，就係咧下晝咧咁上下臨傍晚咧就會落一場。咁啊呢2-3年就好似冇咁接近呢一個情況，咁但係呢個一個地理嘅正常嘅情況嚟嘅啊，因為日頭熱啊嘛，啊咁蒸發咗啲水蒸氣，海上面嘅水咧就會蒸發咗上個天，咁上下咧就會積聚咗，咁啊下午咪咁上下夠重咪要跌落嚟咯。啊，咁啊呢度係一個熱帶地區嚟嘅，咁啊通常好正常地下晝係會落雨，落完雨跟住就會清涼舒服㗎啦。啊，咁所以咧下晝咧我比較深閨少少，我通常匿埋喺酒店啊咁樣。咁但係今日咧我揾到個室內活動，咁啊所以咧就過嚟 Pavilion 呢度拍拍。咁啊做啲咩嘢咧？轉頭話你知，睇落去啦。Here we go。幾中意呢一度嘅方便位置，Ulu。咁啊呢一年嚟咧就移師咗，移情別戀就去咗呢個茨廠街，係啦。呢一度咧就之前係 Starbucks 嚟咁開咗呢個霸王別姬。啊，霸王別姬 KL 嘅旗艦店啦。咁啊超人氣嘅肉卷，土耳其肉卷，係啦，排長龍啊！擴充營業，越做越旺。3隻碗輪流嚟，今次咧 Chanel 圍住3隻碗。好啦，我啲 timing 咧好似啱啱好喎，一嚟到即刻開始落雨咯，嘻嘻嘻，走啦，避雨啦，走啊走啊！我行埋嚟添。好啦，係時候落雨，又要揾室內活動啦。又過嚟呢個 Light Capture， 鳩嘴腳啊，同朋友喺呢度 hea 下。好啦，又嚟呢一個 Light Capture， 咁啊試下呢一個叫 Over the Moon， 就係呢一個 Over to the Moon。Will find me to the moon. Let's see. Oh, nice, nice. 哇！呢個真係 find me to the moon 喎，唔應該 over the moon 喎。Find me the moon 喎。Hi, long time no see. Are you good? Okay. Okay 啊 ，good 啊，可以啊，可以啊。啊，醒晒，飲2啖啦，醒晒啦。好啦，乜都唔使做啦 ，Fly me to the moon 啦。係啦，熱帶地區啊，下午落的雨。Afternoon rain， 慢慢落啦，跟住就涼噶啦。喺度睇下先嚇。哇！即係香港啲咩黑雨咩成喎，呢啲先雨嚟噶嘛，黐線嘅真係。係啊，呢度落起雨上嚟勁嗰啲咧，真係勁到阿媽都〜哇！阿媽都唔認得，啊！走啦走啦走啦！哦，落完雨咯，仲有幾滴啦，喺雙子塔底啊！好啦，掛住同朋友吹水啊，行行下嚟到雙子塔下邊呢個商場，陽光廣場係啦。咁啊呢度有間伊勢丹。我哋都係喺 Pavilion 咁行過嚟啦，咁行咗幾耐咧？20分鐘到啦。咁啊過嚟咩咧？有朋友話
喺呢度咧就賣緊一隻咖啡豆，咖啡好貴嘅，咁有幾貴咧？都幾貴喎！一個 kilo 呢一個鳳巴埃塞羅比亞嘅260蚊1 kilo。我頭先飲嘅就係飲咗呢一個啦 ，Over the Moon。原來呢度買嘅，頭先飲嗰隻 Over the Moon。呢位就係呢一個品牌嘅老闆，咁啊，阿 Nelson 係啦，係啊，咁啊，佢又話整杯coconut iced 嘅 latte。OK。呢個係 Solomon。個名係你改嘅定係咩啊？係啊，我改嘅。Solomon 其實我係一個 blend 嚟嘅，咁 Solomon 入邊咧有印尼豆啊，有呢個之前我係放 Solomon 豆嘅，跟住冇咗，依家叫做巴巴尤基尼啊，佢參啲巴西。巴巴尤基尼再溝巴西，三種。係啦。三個地方溝一齊叫 Solomon。咁啊，我哋就用緊呢一個coconut milk，non dairy milk。好吸引喎。好，跟住最重要嘅就係有個椰絲。咁啱，我就揾到一個人去做呢個椰絲落去咧，咁咧其實咧有啲口感啊，口感好靚，佢個配搭個椰香味咧，咁你就好有南洋嘅氣息，東南亞嘅氣息。咁你飲好吸引嘅 coconut latte。All right， 你真係要 enjoy 㗎啦，今日。好啊。就係因為我哋配搭個奶，配搭個咖啡豆，個烘焙嘅 level， 我就係因為要 match 到，淨係用呢個 ，OK， 就好 perfect。好啦，咁啊，試一試下 Nelson 佢呢一杯椰子拿鐵，富有呢一個東南亞色彩、南洋色彩嘅拿鐵啦，精心調配。試試味道先，喂，過癮喎！過癮喎呢杯嘢。首先第一咧就佢冇乜添加其他糖分，咁啊中意即係少糖嘅、健康嘅會好啱啦。呢個第一點。呢個 Solomon 咧係非常之 rich 嘅。另外個特點係咩咧？佢個椰奶啦，椰奶香味好出。仲有一樣嘢就係佢呢一啲椰絲碎碎啊，係一啲烘乾咗椰子乾，係啊，椰子乾有口感，甜甜地，好微甜，好清香嘅甜，但係好過癮呢杯嘢。椰子乾。烘乾嘅椰子嘅味道啦，有啲實體嘅嘢咬下啦，微甜啦，呢個好特別 ，very nice。呢一種蒸咖啡我又未領教過喎，咁樣加鹽去啤佢，你咁樣加鹽去啤佢出嚟，我真係未見過。我好長期飲呢個嘅，係啊，好好飲，好 refresh，又唔會講好滯。有時啲啊，加啲少少一片仔嘅檸檬，係嘛？唔似啊！咖啡溝蘇打水，加鹽，加檸檬。究竟係一個乜嘢感覺咧？好啦，試試味先啊！一個有氣嘅咖啡，哇，係好特別喎，係好特別喎，從來未飲過呢一種
從來都未有過呢個咁嘅感覺喎。從來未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甚至比我嘅初戀更加詩情畫意。所謂舉頭望明月，低頭思故鄉，好事好事。鹹嘅咖啡有氣，非常之特別，非常之特別。好榮幸地見到你，我都榮幸。係啊，學到嘢，學到嘢。好啊，係啊，你嘅咖啡非常之好。係啊，祝你呢一度成功啊！你呢個 booth，OK？好啦，去完呢個 KLCC， 差唔多啦，都8點幾啦，唔覺。咁啊，頭先係試過飲好多咖啡啦，咁啊飲完咖啡之後咧，咁啊8點幾，其實我係未食嘢嘅，咁就又唔想周圍行啦，因為攰嘅，今日都攰。咁啊，不如又啊喺樓下近近地啊益記樓，上次就食嗰個生蝦麵。咁啊，生蝦麵OK 啊，好食啊，係咪先？咁啊，仲有咩其他啲撚手小菜咧？咁啊，即管又嚟試一試。我今日想試下呢個炒河粉喎，牛肉炒河粉喎。我又唔想食咁 heavy 嘅嘢，又要小菜又要食，咁不如試下個炒牛河啊，係咪？益記樓，好啦，又嚟呢度食嘢啦。嗱，特登唔影你啊！你話怕上鏡啊嘛，係咪先？呢個時就真係醒目嘅咧。怕咩醜啊？你咁靚係咪先？多謝多謝。係咯，睇下你招財貓。係啦，又有招財貓。嗰度嗰隻招財貓仲大隻。哇，係噃，係噃，好大隻招財貓喎。仲有金算盤喎。你冇睇到個場咪嗰個超大嘅算？係噃，呢度仲有個大算盤喎。記住喎。你話你牛河靚啊嘛，係咪先？靚㗎。咁啊，你咁靚仔啊！又好似你咁靚女咯。咁你食過魚河？我又鬼死咁靚仔，你又鬼死咁靚女咯，係咪？好啦 ，enjoy， 我試你嚇。阿士頭婆怕咗我，你見到我去見鬼咯！唔好再俾我上鏡啦，我唔想再上鏡啦。唔緊要啦，如果大家覺得老闆娘士頭婆靚女嘅，就俾個 like 啦嚇。呢度嘅招牌菜滑蛋牛河，咁啊炒河粉就香港都食慣咗嘅，咁啊反而過嚟馬來西亞我少食呢個炒河粉，咁啊試下嗰呢個炒河粉啦。但係佢哋炒粿條好出色嘅，咁啊睇下呢一個又如何，試試。炒得好香。因為香港人咧，其實嗰種炒法啊，即係我哋食開嘅炒法咧，拋黃，攞啲風爐咁樣噴啲火出嚟啦，就拋黃。咁但係河粉咧，其實炒粿條點解咁好食咧？就係因為真係慢慢咁炒嘅嚇，鏟嚟鏟去咁樣。咁啊煎到啲河粉咧好香，呢個咧好香口，好香口。即係如果講真嘅，你問我炒河粉、炒粿條啊，都係河粉咯。我覺得馬來西亞係好過喺香港食嘅。乾牛河厲害，乾牛河另一樣嘢。咁呢個濕牛河咧，都好好食 ，very nice。呢個都係好睇佢嗰個蛋汁，佢呢個蛋汁。
好香滑，好香滑 ，honest， 係好好味。呢個滑蛋牛肉河咧都 approve 嘅。哦，越食越好味喎，係喎，越食越好味喎。因為我都發覺咧，馬來西亞咧好中意食呢啲咁嘅咩月光河啊、黃虎炒啊、廣府炒麵啊、炒河粉啊，好多時都好多汁嘅，係啦。我哋一般喺香港，我哋香港食慣嘅炒粉河麵咧，就冇咁多汁咯，係啊。就肉絲炒麵都好啦，都冇放咁多汁嘅。原來咧多汁咧又真係好鬼好食，因為個汁醬咧呢個滑蛋嘅汁啊，個芡啊係非常之幼滑。好好味嘅一個滑蛋河，牛肉大家就好幼滑啦，好滑，好嫩滑嘅牛肉，冇筋冇渣冇食。咁你見啦，我都好快脆已經食晒所有牛肉咁滯㗎啦，因為好味啊嘛。呢個滑蛋河好食，哇 KO 啦！爆爆，好好味嘅滑蛋牛肉河，係啦，值得做招牌咯。呢個都係因為都真係好食嘅一個河粉 ，very good。咁啊，冇比較冇傷害啊。咁啊，你問炒麵好食定炒河粉好食啦？佢呢度炒麵係好食。係啊，即係兩個我都有諗過啊，定係食多次咧炒麵咧，定係食河粉咧？咁我試下呢個河粉先啦。咁啊，河粉都好食，係咁啊，但係炒麵會更好食咯。下次再食下個炒麵。OK， 我頭先咧共咗入嚟呢度咧，去廁所啦。咁我好欣賞佢呢個廁所。咁有咩欣賞咧？一格嘅嘢 ，OK。最欣賞咧係佢呢棟門。佢呢棟門真係古董嚟嘅喎。請問大家有幾多年未見過呢啲咁嘅門鎖？呢個門鎖正。